即時化身成為魔術師，表演魔術俾大家睇，大家話好唔好啊？好。聽唔到大聲啲好唔好啊？OK 好，阿大鼻啦，好簡單嘅，做魔術師咧有一個第一個動作係要保護住自己咁樣。得，我望住前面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玩魔術咧要有一件乜嘢，大家知唔知？一件表演服。係啦 ，OK。大家你最實擺嘅位得㗎，保護住自己得㗎啦，咁樣。保住隻表演服先。好，跟住就望住前面先，望住前面先。仲有一頂乜嘢？大家知唔知？一頂魔術帽。好靚仔啊 ！OK 啦，企埋少少。好機啊！好，睇住啦。嗱，玩魔術啦，望住前面先，要笑嘅，笑。Only